各位好，歡迎大家嚟到大象電視台。今日係2025年嘅5月31號。咁我就想講下，尋日5月30號呢個河馬呢，就同呢個鹹伯係發生咗內訌，咁就雙都係被捕嘅。咁而家始終都唔知道鹹伯去咗邊度嘅。咁我想就呢件事係發表一啲評論。咁我本身呢，就係用咗呢個《星島日報》嘅資料啦，咁做呢個評論嘅。其實有諗過呢，因為大家都記得起呢幾日前呢，鹹伯係用殺蟲水去噴人哋啦。佢本身已經係有一個罪責㗎啦。咁呢單案未完結，又有一單新嘅案件，就係佢哋兩個自相殘殺係內訌。咁其實好簡單，就係人有一個戰逃機制，戰爭個戰，逃走個逃。咁機制就係一個即係一個反應啦，你可以話係一個。當你遇到困難嘅時候咧，你會選擇對抗或者你逃走。咁而家阿鹹伯咧就係牽涉一單案件。咁河馬咧其實都係牽涉在內喎，因為佢曾經去教唆鹹伯去攻擊其他人。佢話：你要保護我啊！如果我有遇到咩嘢啊，唔好要我出聲啊！咁其實呢啲咁嘅話咧，會唔會係都算一種教唆啊？咁如果警察一路追上去追問鹹伯個案件，鹹伯好自然就會供出河馬係教唆佢，加上河馬自己本身都拍咗片，提供咗自己嘅罪證啦。佢係教唆鹹伯去攻擊其他人啦。咁而鹹伯係一個弱勢方，河馬係一個強勢方啦。咁河馬係一個主使者，係一個首腦，去命令人哋去攻擊市民，就等於如果一個總統下令出兵去攻打其他國家，就算呢個總統唔係親手拎住支槍去射殺其他敵人或者鄰國嘅人民啦，咁佢其實都係有相同嘅行為嘅，都係一個攻擊行為嘅。就算佢只係下令，咁所以我有諗過河馬咧，佢喺度想逃避罪責，佢返大陸係即係避下風頭火勢，咁而將所有嘅責任都推晒俾鹹伯，咁佢可以甩身咯。總之有呢種人就係咩咧？咩嘅性格咧？就係有着數就過嚟攞，有難就即刻走。大家如果遇到呢啲朋友咧，盡量快啲疏遠，因為你會發覺一樣嘢就係佢只係嚟攞着數嘅啫。你會發覺你會俾佢消耗咗精神啊，消耗咗金錢，而呢個河馬就係正正一個代表啦。簡單啲講，河馬就係走佬咯。咁但係你牽唔牽涉第三者咧？我相信係唔牽涉嘅，因為佢成日話要做陳太啊，要做其他咩加拿大或者有啲咩皇叔，全部都係作出嚟。如果佢真係有，神早走咗啦，係咪？所以呢個都只係一個原因咯。近因就係河馬想逃走，想擺脱鹹伯。咁加上咧，其實呢個鹹伯咧，佢個自尊心極重。佢呢啲咁嘅小人物，反而就好講自己嘅尊嚴啦。佢唔明白，當你冇權冇勢，你所講嘅面子咧係冇任何價值㗎。其實你有錢就會有人尊重你，你俾得到人哋想要嘅嘢，你就會有呢樣嘢，就係尊嚴。冇人冇物，仲講咩嘢尊嚴啊？
其實夏伯就係佢想呃呢個女人養佢一生一世，佢可以當係一個養老咯。咁但係河馬又點會甘心去照顧一個老人家到終老啊？佢只係諗住可以呃咗啲錢就走佬，就由呢件事發生嗰450萬，佢諗住呃到450萬就走，而呢個夏伯都係用呢個450萬去控制呢個女人，但係始終會穿煲㗎嘛。當耐咗嘅情況之下，河馬就明白呢450萬係攞唔到，佢就即刻揾第二條路。而佢講嗰啲乜嘢皇叔啊，或者係陳太啊，都係佢嘅慾望，佢想得到其他男人嘅垂青，咁就可以撇甩呢個老人家。咁而你諗下，其實兩者咪有好多衝突矛盾咯。大家嘅期望本身係已經嗰個係一個導火線啊，大家都唔同心噶嘛，所以就會導致咗好多衝突，咁其實呢個一種就係因愛生恨咯。河馬係咁樣諗住撇甩夏伯，而夏伯由最初以為自己執到寶，發覺最後冇咗嗰5個仔女，冇咗嗰啲養老金、嗰啲利息，450萬就唔係佢，好似一無所有啦。而佢會諗就係因為呢個女人因愛生恨，極愛變成極恨咯。又加上我啱啱講嘅第三者係唔係一個主因嚟嘅？即係以我意見認為就係一個原因咯，遠近個遠啊！成日講話自己有河馬，話自己有啲乜嘢人垂青佢啊，去做生意啊，過加拿大啊，搭車過去加拿大啊，搭火車過加拿大啊，直情係不停刺激呢個阿伯。呢個阿伯呢個夏伯就本身自卑心極重，所以極要面子，就不停俾綠帽佢戴。每日直播講第三者，就等於每日俾頂綠帽佢戴。咁佢會唔會積累咗好多怨氣啊？而我亦都認為係夏伯主動襲擊嘅，其實主動襲擊，因為河馬唔會想節外生枝嘅。河馬只係想快啲逃走，佢唔會係有咁大嘅攻擊性，反而夏伯係有好大嘅攻擊性。大家聽下佢之前講嘅嘢就知啦，講話要點樣攻擊5個仔女啊？連呢啲仔女自己生出嚟都話要去了結對方嘅喎。嗰5個仔女，嗰5個仔女梗係要走啦。嗰5個仔女即時同佢斷絕關係係非常之正確，因為知道一個炸彈，一個計時炸彈嚟嘅，嗱嗱聲抌咗個計時炸彈係最好嘅。嗰5個仔女去專注自己嘅家庭，過好自己生活咯，唔好理呢對男女咯，由得佢哋自生自滅。咁我有諗過就係會唔會係夏伯攻擊河馬，但係河馬又及時反擊，而佢嘅反擊亦都係成功咗嘅。呢個正係一個回力鏢啊！河馬話叫啲人要小心啲啊，後果自負啊。最後邊個去品嚐呢個苦果咧？就係佢哋2個自己咯。完全係一個回力鏢。咁仲有其他嘅資料，我錄第2段片再繼續落去。